恭讀馬竇福音第10章16到23節，耶穌咁樣講：睇，我派你哋出去，就好似羊入咗去狼群嗰一度，所以你哋要好似蛇一樣咁機警，好似鴿子一樣咁純樸。你哋要提防某一啲人，因為啲人會將你哋交俾公議會，喺佢哋嘅會堂上邊鞭打你哋，並且為咗我嘅緣故，你哋要被押送到去總督同君王面前，向佢哋同外邦人做見證。當佢哋將你哋交出去嘅時候，唔使擔心要點樣講說話，又或者要講啲乜嘢。到嗰個時候，會俾你哋應該講嘅啲乜嘢，因為講說話嘅唔係你哋，而係你哋嘅父嘅聖神喺你哋裏邊講說話。兄弟會出賣兄弟，將佢置之於死地；父親亦都會出賣仔女，而仔女亦都會起嚟對抗父母，並且害死佢哋。你哋因我嘅名字嘅緣故，會俾所有人憎恨，但係嗰啲堅忍到底嘅人就一定能夠得救。如果佢哋喺呢一座城迫害你哋就逃跑去到第二個城嗰一度。我實在話俾你哋知，你哋仲未走遍以色列各城，人子就嚟啦。福音反省，耶穌佢並冇向我哋隱瞞真相，我哋將會面對迫害，而呢啲迫害甚至係嚟自最親嘅人。耶穌講，兄弟會出賣兄弟，呢個唔係為咗恐嚇我哋，而係使我哋有所準備。作為基督徒，我哋唔能夠太過天真，我哋要抱有鴿子一樣咁純樸嚟去行走，亦都要保持蛇一樣嘅機警。我哋必須謹慎而謙遜，唔好炫耀我哋嘅善行，又或者所受嘅祝福。因為就算喺教會裏邊，甚至喺家庭裏邊，總係會有因為嫉妒而受傷嘅心。但係我哋唔應該生活喺恐懼裏邊，我哋要生活喺信賴裏邊，信賴嗰位洞察並且知曉一切嘅天主。假如你遭遇批評、遭遇背叛又或者誤解嘅時候，請記住，你所做嘅唔係為咗其他人嘅認可，你所做嘅係為咗天主嘅國。你嘅使命、你嘅言語、你默默嘅服務，呢一切都係為咗彰顯天主更加大嘅光榮。當他人反對你嘅時候，唔好讓苦澀喺你嘅內心扎根，相反，讓呢一份痛苦引領你深深投入天主嘅臂彎裏邊。我哋喺邊一度先至能夠揾到忍耐嘅力量呢？答案係喺祈禱裏邊，永遠係喺祈禱裏邊。宗徒並唔係從嚟都未掙扎過，而係從嚟都未停止過祈禱。繼續同天主對話，視佢為同你同行嘅朋友。喺黑暗嘅時刻，返到祈禱嘅光明裏邊，嗰度就係你勇氣復原嘅地方。我哋被呼召，並唔係要走一條容易嘅路，而係一條有意義嘅路。就算他人將我哋交出，上主永遠係唔會捨棄我哋。堅強起嚟，保持警醒，扎根喺祈禱裏邊，
更加要時時記住，就算喺試煉裏邊，天主佢仍然喺度工作，天主將創傷化為智慧，使掙扎轉為聖德。就讓我哋喺希望裏邊共同前行。